香港歷史最悠久嘅選美盛事2019香港小姐競選嘅決賽咧，今晚終於嚟到決賽嘅大日子啦！咁我哋10位嘅決賽佳麗咧，喺在場咁多位200嘅同事見證底下咧，將會角逐我哋今年嘅香港小姐冠軍寶座。今晚呢個媲美台慶級數嘅嘉賓陣容咧，就會組成星級評判團，聯同逼分嘅互動嘅登記用戶咧，聯同咧我哋嘅港姐評委會咧，就會選出我哋今晚嘅3強啊！係啦，冠亞季軍嘅名次咧，就會100%由你哋透過逼分決定㗎。係啦，成功順序揀出冠亞季嘅同時咧，有機會個人獨得20萬嘅獎金啊！好啦，呢個時候我哋進入仙子世界嘅國度 ，Ready Go！200星列陣為最愛加冕。2019香港小姐競選決賽現在開始。喺傳說中嘅仙子世界，美麗又夢幻。當中有10位年輕勇敢嘅仙子，決定化身唔同嘅身份，探索呢個世界。1號黃嘉文係一位模特兒。2號蔡嘉欣係一位服裝店店主。3號梁敏巧係一位記者。4號姚懿文係一位畢業生。5號王菲係模特兒及演員。6號陳希睿係一位美容顧問。7號楊穎彤係一位模特兒。8號古佩玲係一位學生。9號廖卓儀係一位市場及公關部助理經理。10號謝彩芝係一位學生。
有請今晚大會司儀鄭裕玲、陸浩明、麥美恩。大家好啊！正話咧10位咧候選佳麗咧就係已經響咁漂亮嘅蝴蝶帶領之下咧就係美麗登場啦嚇！喺度首先要多謝嘅咧就係2018嘅香港小姐冠軍陳曉華啦，跟住要多謝嘅咧就係時裝設計師 Barney 鄭少良，咁佢所設計嘅晚裝系列大家都見到啦。呢套晚裝系列咧就係名為葉彩嘅，非常之漂亮。哇！咁靚嘅晚裝同埋我哋嘅場面咧，唔單止香港嘅觀眾可以欣賞到啊，咁去到咧我哋嘅馬來西亞、新加坡嘅觀眾都可以睇到我哋直播。另一方面啦，更加會轉播去到美國同埋加拿大啦，而全球觀眾更加可以透過 TVB Anywhere 睇到我哋嘅現場直播啊！至於逼逼分嘅登記用戶咧，亦都可以透過互動應用程式咧投選你心目中嘅冠亞季軍。咁大家可以一路睇 show 咧，一路欣賞咧佳麗嘅表現。咁啊，仲可以咧更改選擇㗎。咁系統咧就會以你最後一次嘅投票作準。咁啊，只要參與投票咧，就有機會贏取咧家庭電器禮券以及現金獎，總值超過30萬。哇！好豐富啊！嗱，今晚咧所有嘅投票啦，所有嘅得分咧，都係由羅兵咸永道會計師事務所咧係核對嘅嚇。今晚咧我哋係有11位最上鏡小姐嘅評判，不如介紹下佢哋咧。好，掌聲歡迎有蔡思貝、黃君興、黃志文、黎樂意、周柏豪、陳展鵬，仲有黃志賢、陳偉、譚俊彥、陳海琳、洪永城。今晚我哋現場咧，全部都係我哋嘅藝員同事，全部咧都係星級評判，佢哋喺叻哥帶領之下咧，就係有份選咧冠軍、亞軍同埋季軍嘅。不過咧，我覺得咧應該俾機會我哋啲星級評判咧近距離接觸下啲佳麗嘅。好啊，都先揀中咗有20萬贏噶嘛。係嗱，咁啊部分嘅星級評判已經嚟到台上邊啦，一陣間咧會進行一個咧快問快答嘅環節啦，等我哋各位觀眾可以睇到一班佳麗咧最真嘅第一個反應。呢個玩法都第一次啊。好啦，事不宜遲，有請我哋嘅星級評判劉佩玥以及我哋1號嘅佳麗 Carmony。Carmony 準備好，大熱定黑馬？黑馬。港姐冠軍定係電視劇女一？電視劇女一。美貌定係智慧呢？智慧。比賽第一定係友誼第一啊？友誼第一。多謝晒，跟住有請2號嘅蔡嘉欣同埋鄧佩儀。Hello， 大家好。嘉欣你好，準備好未？準備好。好啦，小 job 有得瞓定係多 job 冇得瞓？我梗係揀多 job 冇得瞓啦。網紅定係藝人？藝人。打工定係自己做老闆？自己做老闆。靠自己定係靠屋企咧？靠自己最緊要。Thank you。Thank you。跟住我哋有請3號嘅梁敏巧同埋吳若希。你好啊，3號。你好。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快啲啦，快啲！屯門500尺定旺角180尺？聽唔到，唔好意思。屯門500尺定係旺角180尺？屯門500尺。月供2萬蚊定係一世租樓？月供2萬蚊。1000萬現金定還是10萬蚊月薪？1000萬現金啦，梗係。自己住定係屋企人住？自己住。多謝晒，唔該晒，吳若希啊！好，跟住有請4號嘅佳麗姚燕文同埋湯樂文。係啦，快問快答啊！呢個環節叫做 OK， 男朋友18歲定58歲？咩話？男朋友揾18歲定58歲？18歲。狂粗男定係湯蟹飯？咩話？喂，你唔好成日喺度呃飯，成日喺度狂粗男定係湯蟹飯？都要。都要。外國人定本地人？本地人。佢愛你多啲定你愛佢多啲？佢愛我多啲。好啦好啦。OK，thank you。考佢聽力嘅呢個。我哋有請5號嘅王菲同埋林詠彤。半紅不黑定大紅大紫？大紅大紫。武打明星定超級反派？武打明星。做蔡思貝媽咪定係盧婉欣家姐？蔡思貝媽咪。都姐有問題定娛樂大家？兩樣都好睇。好，跟住有請6號嘅陳希瑞同埋江嘉敏，睇你點問啦？做10優狀元定係嫁個好老公？10優狀元。冇化妝出街定係着錯衫出街？冇化妝出街。8000蚊8折定係9000蚊7折？9000蚊7折。夾組腳定係麒麟臂？唔好意思，可唔可以講多次？夾組腳定係麒麟臂？夾組腳。OK， 兩樣都冇啊，其實你。好，跟住我哋有請7號嘅楊詠彤同埋連詩雅。張振朗定係6號？6號。哇，6號。叻啊，叻啊。有問題喎。終於答得啱啦。洪永城定係袁文傑？袁文傑。係啊，差唔多啦。周星馳定係周潤發？周星馳。陳百祥定係胡楓？兩樣都要。哇！下次唔俾兩樣都要咁答啦，真係。錫晒你啊，前輩。
跟住有請8號嘅古佩玲同埋張秀文。預備好啦！一世冇拖拍定一拍拖就散？一世冇拖拍，老公唔俾交定老公包二奶？老公包二奶，嫁唔出定嫁足3次？嫁足3次，生唔出定生5胞胎？生5胞胎。好，答得好。好生養啊，生5胞胎。跟住我哋有請9號嘅廖卓怡同埋朱自然。準備好？係。偏肥定係好瘦？好瘦。最想嘅小姐定係港姐冠軍？港姐冠軍。做運動定係節食？運動。樣靚身材正？樣靚定係身材正？樣靚。多謝。好多謝。跟住有請10號嘅謝楚之同埋傅嘉莉。準備好未？準備好。好，皮膚差定運氣差？皮膚差。快歌定慢歌？ Sorry。快歌定慢歌？快歌。牛高馬大定係嬌小玲瓏？牛高馬大。好紅但係好窮定係唔紅揾到錢咧？好紅但好窮。好 thank you， 好 thank you，Vivi。哇，心跳加速係啊！嘟姐，你要身材定口才？係兩樣都要。係好嘢，嘟姐揀得啱啊！但係估唔到有人會揀6號咯。係啊，次次彩排都揀第二個。嗰陣時都係揀另外嗰個，不過算唔緊要，呢個咧只不過係 warm up 啫，一陣咧有好多好戲在後頭嘅。係啊，等陣間咧，我哋會見到一班佳麗點樣以1敵200嘅評判團啦，千祈唔好走開啊！做過咁多次香港小姐咧，今一屆好特別啦，因為咧現場嘅星級評判咧有機會咧係獨得20萬嘅獎金嘅。如果屋企嘅觀眾咧透過逼分投票咧，係有機會攞到超過30萬嘅獎金同埋獎品㗎。即係有20萬喎，我哋。係啊，不過我哋就冇得，我哋3個冇。但係有數錢啊嘛。唔係你夠有數錢啊？嘟姐冇你咁多。唔係呢個數咧唔使錢我都做嘅，係咁樣話。係啊，嘟姐100個有排賺，我哋都賺唔晒嘅，真係。咁啊，所以如果想贏取豐富嘅獎金獎品咧，當然啊，快啲投票啦！呢個時候嘟姐，不如我哋迎接我哋嘅佳麗出場啦。好啊！我係1號黃嘉文，我希望世界變返原始森林，好似泰山咁爬下樹，同動物接觸，將大自然當自己屋企。我係2號蔡嘉欣，我希望每個國家嘅快樂指數都可以一齊並列 No.1， 態度決定高度，知足常樂先係最重要。我係3號林文巧，希望將來大家都能夠好容易寬恕人，有咩唔開心，笑一笑就過咗啦，笑一笑世界更美妙啊嘛。
我係4號姚以文，希望大家有保育歷史建築同文物嘅心，識得欣賞佢哋嘅價值，好好咁保護佢哋，傳承俾下一代。我係5號王菲，因為我係讀電影嘅，所以好希望香港電影能夠再次衝向國際，喺全世界再見到港產片上映。我係6號陳希睿，我希望世上所有人都食得飽，唔會再有人感到飢餓，因為可以食飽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嚟㗎。我係7號楊永彤，我希望以後每個星期大家只需要返4日工，剩返嘅時間就可以放慢腳步，輕鬆下啦。我係8號古佩玲，我好相信知識可以改變命運，所以我希望喺任何地方，無論富裕定貧窮嘅人都可以接受教育。我係9號廖卓怡，我祈願世上每個人都有機會追求自己嘅理想，夢想成真，有個豐盛同快樂嘅人生。我係10號謝彩芝，我希望每個人都有自己舒適嘅生活，唔使再為衣食住行而擔憂。OK， 佳麗咧就分享過佢哋啲心聲啦嚇，咁喺度咧就要多謝咧著名嘅時裝設計師，就係 Kev Yiu 所設計嘅呢套咧叫《京華春夢》嘅晚裝系列。犀利啊，非常之華麗啊！跟住嚟仲勁啊，因為我哋一班佳麗咧就會玩一個以1敵200嘅遊戲啊，咁啊挑戰我哋200位嘅現場星級評判啦，考下佢哋嘅表達能力同埋佢哋嘅 expression 係點樣啊？好，挑戰咧就係以大電視嘅玩法啦，咁啊隻佳麗咧就係限時20秒之內咧用自己嘅方法咧將答案表達，咁啊現場嘅星級評判咧就一齊估。好，有請1號嘅 Carmony 準備啦，準備3、2、1開始。4個字嘅，咁咧，咁有一個人咧，如果浸親嘅話咧，咁你就會幫佢做啲咩咧？好，3個字嘅，咁你去BBQ 嘅時候咧，你會做乜嘢㗎？燒嘢食，係咯。啱嘅。咁2個字啦，就係好得意嘅，最中意攬住一棵3題。犀利啊！好，跟住有請下位佳麗就係2號嘅蔡嘉欣。好似呢邊啲好醒喎，呢啲快啲喎，係咯，啲藝員都要加油喎。有冇搞錯啊？我哋呢邊準好多啊！係咪啊？呢一個咁考你啦。準備3、2、1開始。呢一個咧係一個運動嚟嘅，咁通常咧就係男仔。誒，張振朗冇啱咗空手道嘅，好1分。呢一個咧前排呢個劇啱啱播緊嘅，咁就係黑面神。又係張振朗啊！好嘅，2分。我哋平時咧最中意有一個爐，霎下霎下。龍燈，Lexi。阿邊度？好，9鐘啊！兩題，好，有請下一位3號梁敏巧 Maggie。好啦，準備3、2、1開始。呢個係舞步嚟嘅。唔係，土皮舞。啱嘅。你踢波會中，踢波會踢。中咩啊？中柱。唔係3個字。丁字落啱，射龍門。射龍門啱嘅。我哋好靚嘅會開屏嘅咩？好正。好，3題。OK，thank you。跟住有請4號姚以文。好，準備3、2、1開始。哇！咩事咧？你講啲乜嘢啊？好想知喎。呢個係有一堆人喺度咁樣。Disco。你成日開周威廉。係呢個遊戲嚟嘅。捉乜嘢咧？唔係。做出嚟啦！做出嚟呢邊。耍盲雞夠鐘啦！有1分。耍盲雞係最後先估到嘅。佢下得游生講中。好，跟住5號王菲。3、2、1開始。哎呀，呢個係咩啊？我隻腳。好齊喎。我哋平時用咩叮嘢食㗎？微波爐。
一隻動物嚟嘅，咁佢係會變色嘅。係。唔變色嘅呢隻。呢隻係見到會好驚嘅。啱啊，蜥蜴頭先啊。係，長腳蟹講啱。我中意呢個係咩動作？打機4分。4條喎，好犀利啊 ！OK。好，跟住有請6號嘅陳希嘅 Blossom， 哇，玩到心跳加速呢個真係。好，準備3、2、1開始。呢個係一個 activity 嚟嘅2個字，咁你就係沉嘅相反詞係浮潛。係啦，浮潛。呢個咧有啲恐怖嘅，咁你平時2個字嘅形容一個動作。你做嚟睇下個樣點樣啊？如果係咁樣嘅，你平時呢個冚親啲嘢咩場？係啦。阿 Nick 嗌喊驚喎，2分嘅，哇！跟住到7號嘅楊穎彤啦。好，準備好未？你準備好未？開始。係呢個係跌喺上邊升上去嘅3個字。爬繩，吊威亞。吊威亞。好 ，next。2個字喺海嗰度。講得啦。係唔講嗰個字 ，next。做動作。係話啲人做嘢㗎。哦，哎呀。射波啊嘛，係啊。阿咪同得。射波答咗。有人講跌波，夠鐘啦。有人講跌波。好似比賽緊咁兩邊。好啦，8號。古佩玲。3、2、1開始。哇！即係講嘟姐，講嘟姐咯，咪就係嘟姐。女神。好衫啊！過咗 next OK 嚟嘅3個字，係啦。呢個係個動物3個字，好3題，夠鐘，好3題，好啦。出埋啲主持人啊，好，跟住到9號廖卓怡。好嚟3、2、1開始。呢個係一個動作嚟嘅，咁起碼喺拳嗰度咧，係啊，陳傑啱，唔好理佢先，繼續加油。呢個係個活動，西班牙，係啦，2分。呢個我呢度傻下，唔係，夠鐘啦，啱到先話冇人。係唔該，哇，最後啦，Cici。10號謝彩芝。3、2、1開始。轉啦，你係啞咗。小朋友成日都會着騎嘅。遊樂場有嘅。啱，呢個係一個 character 3個字。孫悟空有 OK。啱。夠鐘啦。哇 OK，thank you。嘟姐點做啊？最後呢個。呢個真係。係啊。哇！估唔到大家。一腳踏兩船嚟啊！果然係影后啊！我見到你都出晒，好似有份估咁樣喎。哥，你點睇咧？係啦。我哋呢邊贏好遠咯。唔係邊位佳麗你覺得好贏？我都係覺得7號好啲。7號唔錯係嘛 ？OK，犀利啊！好啦。喂，轉頭翻嚟仲精彩，因為有個咧 Broadway 嘅 talent show 咧，送俾大家非常盛大啊！千祈唔好走開。我發現而家嗰啲新時代女性咧，除咗有即係美貌智慧之外咧，個個都可以話多才多藝嘅喎。我啊嘛，6號我知啊。唔係講你，梗係講阿嘟姐啦。係啊，唔好搞埋啲咁嘅個人崇拜嚇，大家都做咗10年8年㗎啦，靠咩咧？靠努力，即係等於咧我哋啲佳麗咁樣，好努力咧去練啲 talent，跟住咧就有一個叫做 Broadway Talent Show。Fancy, hey baby, why don't you come over here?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our show. Now, do you want to see something great? Something special? Huh? Well, let's welcome our very, very talented contestant. 我哋一齊歡迎10位嘉麗為我哋送進一連串嘅才藝表演。Are you ready? Let the show begin. Let's get ready for round 1. Thanks, ladies. And now, attention, please. Round 2. A dance battle is coming. Let's move your bodies. And first, we have Vivian. Turn, Harmony.
The bird, an opponent. Let's go, Faye. Don't forget them rappers. Come on, Blossom. 經過完9個女仔表演之後，終於輪到我 Blossom 唱出場眼感受。邊個話做港姐唔可以係一個 rapper？ 除咗美貌與智慧並重，仲有自己嘅 character。參選之前我嘅走台經驗係零，參選之後 pose 擺得又靚又型。文明師就教識我哋做事嘅態度要堅定，逢人影就叫我哋講多啲嘢唔好咁靜。我再次代表10個女仔多謝你支持，因為能夠入到你10強都真係唔 miss。如果你有夢想就唔好口響響，機會好易俾人搶，唔好再理人點樣。今晚嘅賽果我都唔係好清楚，但只要我一刻中咗你，我就唔怕食白果。最後投票俾邊個？請大家諗清楚。10個女仔放數入邊，依然我最輕，我就係嗰個識勁肥嘅 Blossom Chan。我哋今日嘅才藝表現到依度，能夠企喺呢個舞台上邊係我哋嘅驕傲。我都要講翻句，係啊，叻啊 ！TVB 十指勁，係啊！好彩你當年咧唔係有才藝表演，咪初賽俾人叮走咗啦。冇錯啊，簡直係。嗱，我哋認真啲，不如問下我哋最上鏡小姐評判團點樣睇我哋啲佳麗先啦。正話嗰啲表演，你覺得點啊？尖平？哇！今年實力真係好平均，同埋佢哋每一個都真係好有狀態喎，尤其是才華表演幫自己攞到好多分。不過暫時咧，我都中意1號。1號係嘛？哦，係咪跳土風舞嗰個啊？Alex 好似飲醉酒咁樣喺後邊，比下去啊，係啊，好難跳嗰個係。好啦，好啊 ，Ben 哥哥，係啦，我啊多心啲，我中意5號同8號，1號都唔錯。啊，你可以揀3個。係啊，我暫時貼3個先。係。哦，不如問下女仔啊，我哋問下阿蔡思貝啊，你頭先才藝表演睇好邊個咧？頭先10號佢嘅歌聲真係震撼全場啊！即係 Fifi。係。君馨咧？10號唱得好好，同埋有一個跳舞都跳得幾好。係咪玩雷射劍嗰個啊？係4號嘅趙王菲啊，王菲跳得好。王菲，5號王菲 ，thank you。哇，好精彩啊，吊姐真係。咁啊，轉頭翻嚟咧，有你中意嘅環節之外咧，就係陰公啦，因為咧10位佳麗咧要淘汰2位。我中意環節係咪都姐着泳衣啊？有。梗唔係啦。我俾啲掌聲都姐先啦。着泳衣，唔係泳衣，但係咧就係即係要淘汰啦，剩翻8位嘅啫嚇。我哋去廣告，轉頭見。都姐啊，點解個地下濕滴滴嘅？唔好理由我整濕個地下嘅啫。6號，你見到我流晒口水咧？哦，sorry 啊，見到你梗係唔會流口水啦，直頭係流牙血添啦。係啊，我見你兩個咧就流眼淚啦。嗱，跟住咧就係乜嘢咧？我知你點解流口水咧，因為係泳裝環節嘅。係啊，好期待啊！頭先我都預告過啦，泳裝咧就係10位佳麗當中咧，我哋咧就要拋走2位啦，淘汰2位，剩翻咧8位咧就可以進入咧嗰個問答環節嘅。咁好殘忍喎！咁對於啲我哋現場嘅星級評判嚟講，快啲把握時間揀出你心目中嘅3甲位置，同埋我哋現場觀眾啊，家庭觀眾，逼分快啲去投票啦！喺呢個時候請我哋10位佳麗出場，進入海底世界。
1號黃嘉文，佢話最想去嘅地方係非洲，因為佢好想睇動物大遷徙啊。2號蔡嘉欣就最想去亞馬遜森林，因為好想去探索神秘嘅叢林。3號梁敏巧就最想去不丹，因為當地有深厚嘅文化底蘊，有好特別嘅人文風情。4號姚依文就話最想去冰島，因為好想感受下大自然。5號王菲佢最想去嘅地方係希臘，因為嗰度好靚而且充滿神話。6號陳希瑞最想去日本，因為佢非常中意食日本料理啊。7號楊穎彤，佢話最想去埃及睇獅身人面像同金字塔。8號古佩玲最想去法國，因為嗰度有浪漫嘅文化。9號廖卓儀就話最想去哈薩克斯坦，因為覺得嗰度好神秘。10號謝彩芝，佢話最想去羅馬，因為嗰度有好多歷史建築。哇！好精彩嘅泳衣環節同埋海底世界都姐，不過呢下咧好緊張，因為要進入我哋今晚第一個嘅淘汰環節，我哋會宣布邊8位佳麗可以進入我哋今晚嘅最後環節，而其餘2位咧就唔可以繼續比賽㗎啦。好，我哋有請刁姐為我哋公佈名單響我度啦。咁樣邊2位唔可以留低咧？第1位係3號嘅梁敏巧，第2位係9號嘅廖卓儀。好啦，換言之，進入我哋最後8強嘅佳麗，包括咗有1號嘅黃嘉文、2號蔡嘉欣、4號姚依文、5號王菲、6號陳希瑞、7號楊穎彤、8號古佩玲同埋10號嘅謝彩芝，俾啲掌聲佢哋8位好冇啊？通常咧泳裝環節咧都有 Q&A 㗎。係啊，我想咧今日因為有咁多星級評判喺度咧，咁樣我哋見咧佳麗嘅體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啊，我哋咧要問一問關於佢體態美嗰方面好唔好啊？咦，咁難得嘅機會，刁姐，不如我哋嚟個近距離嘅接觸，好啊，直頭由頭到腳趾尾咧去品評下佢哋嘅體態，好唔好啊？近距離咧就要即係行過去啦，同佢哋傾傾啦。我哋行最近添。刁姐真係好難得喎，通常真係逐個睇，我哋好少咁近距離可以望到㗎嘛，仲要係1至8個排開。嗱，咁我哋8位咧，今年呢個狀態真係好平均啊！不如咁樣啦，等佢哋8位自己品評下身材上面或者體態上面咧有啲咩優點同埋缺點。有請1號嘅 Carmony。咁我自己咧，其實最中意自己嘅眼啦，因為我個眼好深邃，得好輪廓好深啦，所以咧俾人一種好似混血兒嘅感覺嘅。咁我自己咧就唔中意自己個鼻，因為我鼻好大，咁所以就但係咧鼻大又好福氣喎，所以我就覺得都唔錯嘅。好，跟住有請2號嘅蔡嘉欣。
我自己咧最中意就係我均稱嘅身材，不過最唔中意咧就係我嘅體質屬於易肥體質。啊，咁啊，嘉欣都好 fit 啦。跟住4號嘅姚懿文 Vivian。我咧最中意就係我皮膚白雪雪，但係最唔中意咧就係我有一雙肥肥白白嘅象腿。聽講你比賽都冇節食喎，係咪啊？係啊，佛系參選，瘦咗好多。好嘅，跟住5號嘅王菲。我最中意自己個樣具有古典美，但係我希望我自己嘅身材能夠鍛鍊得更有線條、更均稱。 6號嘅陳希睿。雖然我嘅身形比較嬌小，唔夠高挑，但係我性狀面型比較細，所以上鏡都會好睇啲㗎。好，跟住到最高嘅7號楊穎彤啦。我就中意自己身形比例，睇落就似狗頭身，但係就覺得自己動作太生硬，唔夠女人味咯。好，跟住係8號嘅古佩玲。咁我覺得咧我自己身材比較均稱，腿咧比較長，不過就希望肌肉線條可以再出翻嚟啲。犀利啊！7號隔離話自己嘅腿長啊，好有自信。好，跟住10號嘅謝彩芝。咁我就中意笑起嚟隻眼都識笑啦。咁我唔中意嘅就係我個骨架比較大，唔夠嬌小。好嗱，講句咧，即係欣賞自己邊一 part 咧，其實咧體態美咧，即係好 obvious 嘅就唔使講啦嚇。咁有陣時咧，佢哋自己知自己邊樣最靚。有啲隱蔽嘅缺點自己知㗎嘛。譬如我想問下啦，好啊，邊位覺得自己 ankle 點講啊？哦，係咪雞眼啊？唔係腳眼，係腳眼最靚嘅，因為嗰嚿骨大細都有影響喎。最靚嘅行前一步啊！哇，真係好刁轉喎，腳眼最靚。咦，個個都靚喎，大部分都。阿嘟姐你過目下啦，我真係唔識得分別啦，去到呢個位置。我哋睇下 Carmely 嘅腳眼，俾大家睇下先。咦，你水腫啊？隻腳睇唔到個腳眼㗎。有嘅。OK。佢好靚嘅，仲有啲靜脈咁樣框住咧，個 shape 出曬嚟啊！有啲花紋嘅，好啦，蔡嘉欣睇下你嘅腳眼啦。OK，都唔錯㗎。OK，好啦 ，Carmely， 你又平時點保養自己嘅腳眼咧？係磨下死皮啊，做下啲保濕 mask 咁樣啦。真係有保濕 mask 敷面嗰啲啊，好啦，好特別。嘉欣你咧，你又有咩特別咧嘅腳眼？唔係腳眼，係腳眼係。係腳眼。ankle 係啦。我覺得我自己嘅腳眼好靚咧，係因為我隻腳眼咧係有內在美嘅，因為咧我成日着高踭鞋咧都可以穩健如飛啦，同埋咧我隻腳眼咧喐動都非常之靈活嘅。我見到個腳眼會吟詩㗎，好內在美真係好有內涵啊！呢個。因為咧我見到時間無多啦，我好心急，因為好多位佳麗咧都話立志咧要做演員，係啦。要做演員，面部表情好緊要。係，翻原位先，你哋企翻埋去先，企翻原位先。好啦，我直頭企喺度啦。邊位覺得自己個鼻哥窿係最靚嘅？請企前一步。哇！咁刁鑽啊，嘟姐。好啦，頭先問下呢邊未問嘅。係。好啦，呢邊6號陳希睿。係俾大家 pan 下你個鼻哥窿先係啦。點樣靚法？係。我覺得自己個鼻咧就好靈敏嘅，嗰啲嘢食咧我一聞就知道係咩嚟㗎啦。哦，呢個係嗅覺，我哋講緊鼻哥窿嚇，唔好意思。咁啊，楊穎彤，你個鼻哥窿識唔識做戲咧？譬如整一場喊戲嚟睇下，用個鼻哥窿做個喊。好嬲。係咪即係流鼻水咁解咧？唔係嘅。你流到加分。喂，原來我發覺啲佳麗冇人知咩叫鼻哥窿㗎喎。流鼻水唔係鼻哥窿。好，你咧？我咧係形狀靚啦。係啊。係啊。睇下先。哇！真係好細喎。係喎，冇乜插鬚 feel 㗎喎，真係。通常最靚嗰啲鼻哥窿係好似有個逗號咁樣嘅，可唔可以俾大家睇下？係。哇！好靚。OK。好啦。犀利。睇埋王菲呢一邊啊！你個鼻哥又識唔識做戲嘅咧？有咩動作識做嘅咧？我喺佳麗票選當中，我係鼻哥窿最識做戲嘅，因為佢哋話我個鼻哥窿可以同周柏豪相比。你勁過柏豪？可唔可以影下周柏豪個鼻哥窿啊？嗱，柏豪識做啲咁嘅樣嘅，你得唔得啊？嚟。哎呀，好靚啊，係。到你啦，點樣靚法啊？個鼻哥窿。我每晚都撫摸我嘅鼻哥窿，同佢有親密嘅接觸。可唔可以示範少少嚟睇下？但係出得街嘅喎。出得街。你用乜嘢嚟？點樣做按摩咧？幫個鼻哥窿，我都好想研究。礦工嚟嘅，中意開礦嘅。唔該晒，佢哋真係各出奇招啊！真係要展現美態咧，唔知各位星級評判又受唔受落啦？真係。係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有啲乜嘢㗎？我哋要問下佢哋嘅意見，究竟佢覺得邊個嘅美態咧係高分啲嘅？問邊位好咧？問男士好定係女士好咧？大家可以投票先。即場投票，我哋可以睇到個投票結果啊！大家會有咧好快咁10秒嘅時間投選你哋心目中嘅最具體態美嘅佳麗啊！即係各有千秋，有啲腳眼又靚咧，有啲鼻哥窿又好爽，全身都靚㗎嘛。係啊，我好欣賞姚懿文嗰個勇氣啊，直情即場示範幫你按摩咁樣啦，係。港姐嘅選舉首次啊，真係。係啊，突破！最後5秒，4、3。
2、1，快啲撳啦！好啦，我哋睇下究竟邊個嘅體態係稍為最受歡迎咧？我哋即刻可以睇到嗰個走勢嘅。好啦，咁啊雖然呢個就唔計分嘅，咁啊等大家即係知道下啫。咁而家咧就係出嚟啦，結果睇睇。哇 Carmony 一枝獨秀44.8% 啊！哇，過半數咁滯喎，犀利啊！即係換言之，1號嘅體態咧較為受歡迎啊，嘟姐係。冇錯啦，好啦，咁啊而家不如去廣告啦。係啊，去廣告之前都提醒我哋嘅家庭觀眾，記得把握時間啦，用你嘅逼分啦，投票選出你嘅冠亞季軍啦，因為有機會贏到30萬嘅獎金獎品啊！都姐啊，真係唔夠喉咧，得架柏榮二真係唔夠啦。哇，使唔使咁樣揼曬腳啊？有得你睇，不過咧你都要留意下我哋個景啊嘛，好揼本嘅係咪啊？正話海洋世界，而家翻上嚟陸地啦。好啦，呢個時候我哋有請8位佳麗咧帶我哋進入萬方動物世界。好靚啊，嘟姐！嗱，剛才咧我哋係玩得好開心啦。係啊，其實咧可唔可以認認真真，即係嚟個深入嘅傾下偈咧，同啲佳麗？我頭先都好認真嘅，不過好再認真啲，係啦。係啊。咁啊，淨係我哋問咧就係唔夠嘅，不如請埋我哋今日咁多星級評判啊，一齊同佢哋傾偈啊，好嘛？男士添啦，男士啊，好啊，好。1號黃嘉文係一位模特兒，佢希望成為一位唔簡單只係咧愛演戲嘅演員啦，亦都希望將唔同嘅故事感染到身邊嘅人，用生命影響生命。Hello， Carmony 你好。Hello。嘉文你好。叻哥你好。你好。嗱，香港6、7、8月都有好多颶風嘅，你知嗬？颱風。咁啊，颱風啲名咧就有時好親切，有時好得意，有時好有代表性。如果俾你改一個颱風名，用我同佢，你會用即係用6號或者叻哥個名噶咯喎。OK， 我會可能改做6號風球叻哥爆破力場。哇！咩颱風嚟嘅呢個？哇！兩個立晒，好似武功咁樣嘅。係咯。即係因為咧好多人翻工咧都會覺得啊，即係打風嘅時候咧，李氏力場就會擋咗，令到啲人翻即係都要翻工啦。咁就有呢個6號同埋叻哥喺度咧，就會爆破到李氏力場。退咗休呢排啲人話冇李氏力場咯喎，阿超人退咗休之後。都會有嘅，而家都仲係好多風咧，打到之後，第日都要啲人都要翻工嘅。哦，好似好伶俐喎。係啊，好似戴緊頭咁喎。犀利啊！俾啲掌聲我哋1號嘅 Carmony。Thank you。2號蔡嘉欣係一位服裝店店主，佢希望成為一位有影響力嘅人，散發正能量。你好啊，2號。Hello， 思怡，你哋好。我嘅問題係，如果麥明詩同埋馮盈盈同一屆參選，
你覺得邊個會贏咧？同埋點解咧？我揀馮盈盈會贏，咁有2個原因嘅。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我認為而家嘅香港小姐咧，除咗要美貌與智慧並重之外咧，更加要有真我、堅持自己同埋敢言嘅特質啦。咁第2個原因點解我揀麥明詩輸咧？係因為我覺得佢人生贏家啦，已經係擁有一個10A 咧。咁我覺得輸俾馮盈盈，輸翻一次都唔緊要嘅。好喎，我直情唔知點樣喎。但係啲人話馮盈盈講嘢好唔得體喎，咁你點睇咧？點代表香港啊？我唔認為馮盈盈講嘢唔得體嘅。首先，我自己咧都好中意睇佢講嘢啦，因為咧佢講嘢好風趣幽默，同埋非常有娛樂性嘅。成日睇佢啲訪問咧都會笑咯。你收咗佢錢係咪啊？冇。OK。多謝。Thank you，嘉欣 ，Thank you。4號姚懿文係一位畢業生，佢想成為一位有影響力、對社會有貢獻嘅人。Hello。你好 Vivian。你好啊。哇！咁我就有個問題嘅，個問題就係，如果有一對不育嘅夫婦想向第三者求助，亦即係借種嘅話，咁你覺得會係應該揀在場嘅邊一位呢？或者佢哋兩個邊一位呢？張振朗同埋譚俊彥。我有一仔一女嘅。係。張振朗係乜都未有㗎，只係好似有個女朋友啊。OK。仲要好似喺隔離嘅。可以借2次㗎嘛？借2次咁貪心。借完一次再一次，一仔一女有個好字啊嘛。我以為初戀可以無限次，借種可以無限次嘅，竟然係。咁你首先如果都係頭一個，你會想借咗阿振朗先啦，定係俊彥先呢？同埋點解咧？而家我覺得科技咁昌明咧，我覺得可以混合嘅。混合借種，即係混合我哋兩個嘅精華，然之後再。係啊。我嘅上半身定係佢嘅下半身係啦。一半一半啦。哇！切開啊！呢單嘢包青天都審唔清啊！好，唔該晒4號 Vivian。5號王菲係一位模特兒及演員，佢希望成為一名出色及專業嘅演員。各位司儀好。係 Patrick Sir， 請你企嗰邊。Hello。我想問下，如果你而家咧急需一筆錢要用，你只能夠問2個人借，是第一個就係汪亞姐，一個就係嘟姐，你問邊個？哇，小心啲答喎，真係啊！咁我相信我會揀嘟姐啦，因為我知道嘟姐經常去 shopping， 我諗佢嘅財富應該都非常豐裕嘅。哦，但係借錢咧最緊要咧就係你問咗一個咧，佢唔會咁急追你錢噶嘛。邊個你覺得唔會追你追得咁狠呢？我諗都係嘟姐啦，因為嘟姐經常都係會做慈善啦，同埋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愛心嘅人嚟嘅。唔係做慈善即係你諗住借咗唔還啊？王菲啊，王菲啊！如果可以嘅話，當然最好啦。王菲，我係想了解下，就係你覺得邊一位阿姐俾你個息口會高啲咧？同埋你咩少睇廣告啊？最近成日有句説話叫咩啊？借錢最緊要係點啊？最緊要還係咁樣。我話俾阿飛聽下。據我識得阿姐咁多年，同埋我咁了解自己咧，就2個都唔會借㗎啦。你可以慳翻啦嚇。咁我努力自己賺錢啦。可以問 Patrick Sir 借嘅，大把佢都啊。好啊，唔該晒飛，多謝。6號陳希瑞係一位美容顧問，佢希望成為一位有影響力、將幸福帶俾全世界嘅人。Hello， 大家好。陳希瑞你好。嗱，大家都知啦，我中意3樣嘢：跑馬、踢波同埋唱歌嘅。咁啊，梗要跑馬要腦啦，踢波要腳啦，唱歌要個口要條脷啦。係啊，咁我知道 Lego 係咩啦。如果切咗佢其中邊樣嘢啊，係對於 Lego 嚟講係最慘嘅咧？我覺得切咗佢個口啊。切咗成個口脷啫喎。因為我覺得佢嘅口才真係好好，如果冇咗佢呢樣嘢咧，就冇咗佢最重要嗰樣嘢啦。但係我叻字係有個口，然後個力嘅喎，你切拎咗個口，我都好有力嘅喎。唔係嘅，但係呢樣嘢咧係我最欣賞你嘅地方，因為我平時咧睇好多你嘅節目啦，我都覺得你嘅口才真係好好，我好 impress 嘅。呢個人咁有品味嘅。係啊。咁你最想跟阿 Lego 學啲咩咧？如果係俾你拜師？
我覺得我會想跟佢學主持嘅一個態度啦，同埋執生嘅技巧嘅。都唔係啦，我而家都分咗出去阿陸做㗎啦，而家。我梗係唔好咁講呢個，唔係，係呢個唔得閒做，我先做下㗎咋，係啊。好啦，多謝6號嘅陳希瑞，你好似考我咁啊呢個，多謝你啊，講得好。7號楊詠彤係一位模特兒，佢希望成為一位有感染力嘅演員。你好啊！哇，有人高過你啦，樂兒。爭啲高過我啊！啊，如果今晚俾你同另一位佳麗可以換一個部位嘅，咁啊可以贏㗎啦。咁你換邊一個部位，同埋同邊個佳麗換呢？咁我梗係揀1號 Karen 啦。點解咧？換咩咧？換佢成個 body 咯。成個 body 係啊，即係你剩翻個頭。因為佢啱啱。即係你覺得佢個頭唔得嘅？唔係，而係我都好中意我自己個樣同埋個頭。咁我就好中意佢自己嘅身形咯。I mean 好中意佢嘅身形，因為佢啱啱先贏咗呢個體態美獎啊嘛。哦，咁你自己最唔滿意自己乜嘢？係咯，你最唔滿意自己乜嘢啊？係啊。我最唔滿意嘅就係自己嘅身材唔夠標準咯。好標準喎！你同阿黎諾懿咁高啊，都唔係標準啊！見到 May Ann 㗎？我都着幾多咁高有選嘅當年，係啊！唔該晒 ，Thank you Katie。8號古佩玲，佢係一位學生，希望咧成為一位有影響力嘅人，傳播正能量，對社會有貢獻。Hello， 你好，你哋好。我就係包大人啦，佢就係展護偉。你好。如果今日展護偉話唔撈啦，台下咁多位靚仔演員，你會建議我揀邊位去做咧？台下咁多，好難揀㗎喎。都要揀一個嘅。要揀一個。我可唔可以揀你啊，6號？揀我點解啊？今晚2次。點解個個都今日係揀6號唔揀我咧？第2次㗎啦，其實都。冇辦法，你可唔可以講我一個優點出嚟啊？你個優點啊？係。我覺得你好靚仔。哇！呢啲真係可以做港姐冠軍嘅潛質嚟嘅 ，sorry 啊。咁如果前輩啲，譬如你會唔會揀下修哥？修哥都好打得㗎喎。好打得啊！但係我都好想揀你喎。都係要揀我哇！係啦。咁啊唔緊要啦，張振朗嬲咗你㗎啦。阿包大人會唔會有啲憂慮咧？如果我做展超嘅話，會唔會變咗一套笑片咧？唔會，我包青天只會有張振朗。係。 I love you。真愛啊 ！OK， 咁如果俾你揀，你想包青天做咩角色啊？做咩角色啊？我想做，你話我做？係啊，你做。係咪做？唔係我做啊，想。我想做一直企喺包青天隔離嗰個人。咪就係算先咯。好多謝8號嘅古佩玲。好 ，thank you。10號嘅謝彩芝係一位學生，佢希望成為一位出色嘅設計師，以及有影響力嘅歌手，回饋社會。Fifi 你好 ，Hello，你好。係條問題就咁樣問你嘅。如果我話俾你聽咧，10年之後你哋8位佳麗其中之一位咧就會成為咗呢個緋聞天后，咁佢嘅新聞經常出現喺娛樂版頭條嗰度。你會認為係邊一位同埋點解呢？認為邊位啊？咁如果我當選咗，咁就梗係我啦。你當選咗成為緋聞天后。唔係緋聞天后，因為如果你出咗名咧，咁你一定會好多 news 會圍住你噶嘛。咁係好 news 或者 bad news 都係一個 news 嚟嘅。但係你都會接受嘅。都會接受，因為你係 bad critic，你 good critic 咧都對自己會進修到。哦，唔該晒你。唔該晒 ，thank you，唔該晒 Patrick Sir，唔該晒嚴生。好精彩啊！多謝晒咁多位嘅。個個都揀晒你，你贏啦！智威啊，你啦！佢哋善心啊，真係好人到不得了啊！好啦，轉頭翻嚟又淘汰咯喎，係又淘汰又有獎班嘅。好啦，轉頭見。嘟姐啊，啲人咧成日話，唉，你真人靚過上鏡啊，其實我好介意咯。我好明㗎，我幾廿年嚟都係咁樣俾人話真人靚過上鏡。啊，問下啲同事啊，我真人靚定上鏡靚啊？兩樣都靚，都靚。你好似冇講喎。黎諾懿冇講嘅。
哦，係啊，都姐的而且確係真人靚過真人嘅都係，幾時都咁靚啊！喂，一陣間咧就會頒發最上鏡小姐，所以喺呢刻咧俾大家睇清楚我哋8位嘅決賽佳麗。哇！跟住落嚟緊張咧，因為都姐要頒發咧最上鏡小姐呢個獎項啦。聽講即係每一年咧攞得最上鏡小姐都好有機會入3甲嘅喎，係咪咧？係啊，主持過好多年都係嘅。通常咧靚女咧都係會入到3甲嘅。咁啊，而家我哋已經有一個名單咧，就係最上鏡小姐㗎啦。好啦，咁我哋請出頒獎嘉賓先。好，喺呢個時候掌聲歡迎2018年香港小姐最上鏡小姐鄧卓欣 Amber。2019香港小姐競選最上鏡小姐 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9 Miss Photogenic is 係邊個？幾多號啊？5號王菲 ，Number 5菲王。5號王菲阿菲，今年23歲，係一位模特兒同埋演員，志願係成為一位出色同埋專業嘅演員。恭喜晒王菲，亦都多謝咧鄧卓欣幫佢哋頒獎嘅。哇！跟住就越嚟越緊張。頭先進行咗第一次淘汰，跟住咧要進行第2次嘅淘汰咯，都姐係咪啊？而家就8變5啦，係咪？OK， 有3位咧就係要出局嘅。而家我講咗5強嘅名單先。2號蔡嘉欣，1號黃嘉文，5號王菲，8號古佩玲，仲有1個位係邊個？幾多號啊？剩翻最後一個機會咋，嗌嚟聽下，你哋講20萬啊！幾多號？幾多號？大聲啲，雙手舉出嚟喎！係邊個？哇！幾多號啊，都姐？好緊張啊！最後一個機會，我都係等緊 Q。OK， 10號謝彩芝。哇！恭喜晒！喺呢個時候宣布我哋今晚嘅最後5強啦，分別係1號黃嘉文。喺呢個時候亦都多謝晒我哋3位未能進入最後一個環節嘅港姐，都俾啲掌聲佢哋啦。今晚表現非常之好啊！好，有1號嘅黃嘉文，2號蔡嘉欣，5號王菲，8號古佩玲同埋10號嘅謝彩芝進入我哋今晚最後5強。恭喜晒5位佳麗咧進入5強啊！但係都姐啊，我哋又要透露啦，下一 part 咧我哋要 fold 2個喎。係啦，就5變3啦。咁不如咁咧，而家咧5位佳麗咧，邊位咧響下一 part 被 fold 咧都係唔知嘅。就當你自己呢一刻咧就係最後一次可以企喺呢個台度同大家講嘢，有啲咩心聲請你而家講啦。我哋有請1號嘅 Carmony。首先好多謝大家俾咗呢個機會我咧，企喺度講呢番説話。我覺得咧選美其實係好，sorry。
選美咧其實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情啦，由報名啦，去到面對公眾啦、記者啦，其實去到今日台上面咧，其實要一分好大嘅勇氣，先可以企喺呢一度。咁我亦都覺得有呢一班女仔同我一齊度過呢一啲嘅難關，其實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啦。咁我另外咧，我亦都好想喺度多謝一個人嘅，就係我家姐。咁其實都係因為佢，我先有勇氣係嚟到呢一度。多謝晒1號嘅黃嘉欣，跟住有請2號嘅蔡嘉欣。大家好，我係嘉欣。參選港姐係一件好有勇氣嘅事。由初選嘅第一日去到今日，受盡好多嘅批評同埋質疑，都一度曾經令我冇咗信心或者質疑自己。但係我真係好多謝大會俾機會我企喺呢一個舞台。最緊要嘅係佢哋一直都同我講，你要做最真實嘅自己。我覺得香港小姐除咗美貌與智慧並重之外，更加需要嘅係做最真實嘅自己。敢做敢言，所以我希望日後嘅路上我都會繼續做一個勇敢同埋真實嘅嘉欣。好，多謝你蔡嘉欣。跟住有請5號嘅黃飛。唔好意思，未到我講，已經喊到個瘡都花埋。咁我覺得企喺呢個舞台上面真係一個好神奇嘅力量。我之前一路都同好多朋友講話，我好想做演員，我好中意就係企喺舞台上面充滿自信嘅自己。佢哋都話我唔得，唔好追夢啦，嘥時間。但係我覺得我仲後生，我真係好想去追求我自己想要嘅嘢，我自己想做嘅嘢。所以由報名嗰一刻，我就決定我一定要踏上呢個舞台。希望大家能夠繼續支持我，多謝你，令我做更好嘅事情。多謝。古佩玲。Hello， 大家好，我叫 Kelly。Kelly 呢個名咧代表咗勇氣同埋女戰士，所以細個咧美少女戰士係我嘅偶像。咁我咧以為攞住個魔法棒同埋着住條靚裙就係美少女戰士啦，但我發覺遠遠不止如此。從不斷質疑自己，到而家可以咁自信嘅企喺個台上，我好感謝爹哋媽咪所有人對我嘅支持。無論今晚結果係點，我都係嗰個勇往直前、不怕困難、名副其實嘅女戰士。多謝。最後10號謝彩芝。其實上嚟呢個舞台之前已經有啲感動，因為我冇諗過我咁細個可以喺一個咁大嘅舞台上表演，我都好榮幸 TVB 俾到呢個機會我，亦都想好多謝我爹哋媽咪一直栽培我，媽咪都成日都會支持我嚟呢度，同埋亦都好開心可以識到一班咁好嘅女仔，而且我都喺呢短2個月已經學識咗點樣愛惜自己，同埋點樣 appreciate 自己嘅才藝。咁就希望多謝大家俾我嘅機會，多謝晒。好多謝晒。轉頭翻嚟咧，我哋係由5強咧就係變為3位佳麗㗎啦。轉頭見。雖然咧5強出咗嚟咧，但係大家未可以鬆懈住嘅喎嚇。係啊，5位佳麗咧更加要專注同埋集中，而家庭觀眾咧都唔好鬆懈，因為你哋可以透過咧我哋嘅應用程式逼分啦，即刻投票揀選出你哋心目中嘅冠亞季軍。只要投票嘅話咧，都有機會贏取到30萬嘅豐富獎金獎品。同時最緊要咩啊？可以改寫我哋一班佳麗嘅一生啊！哇！咁樣有冇啲咩計仔可以俾我哋嘅觀眾啊？點揀啊？有啲壓力㗎，係咪啊，雕姐？係啊，我俾啲時間你嘅，因為跟住嚟咧，我哋有一位特別嘉賓咧，聯同我哋嘅佳麗有一個精彩嘅演出。咁啊，大家可能一路睇一路再決定，都仲有時間嘅。好，有請周柏豪同我哋10位佳麗。趕我工作趕到夜深時，拿來熱湯3番4次。和顏悅色的這個女子，當我思緒不夠集中時，連忙摘出心思創意，為求做我的燈塔，照亮鬥志。想抱緊你，任由時間過。輕
輕的唱情歌，心境平和，蜚語流言，不想聽太多，請確保你未來陪我過，就算日子不好過，未忘記愛，未忘記有人苦苦撐住我。手腳冰冷，需要藥丸時，夜雨大師聲聲大詞，然後為我披保暖後衣，飛到一個沒娛樂城市，記起親人時，天光何時，傳來是照片寫滿你的心意，想抱緊你任由時間過，輕輕的唱情歌，心境平和，蜚語流言，不想聽太多，請確保你未來陪我過，就算日子不好過。未忘記愛，未忘記有人苦苦撐住我。不說一句亦明白我，相處一輩子，仍像當初。想抱緊你任由時間過，不管一切風波，不管如何，只盼能和你幻想更多。請確保你未來陪我過，就叫每天好可過，亦全靠你走到我背後，這麼愛死我。講到這裏，當你開收時，紅唇漸開低聲細語，仍然是當天一句我願意。Thank you， 柏豪。好啦，有獎要頒啦！我哋要頒嘅咧就係友誼小姐。係啊，早前嘅時候咧，都姐我哋已經咧選出咗我哋嘅友誼小姐啦。喺呢個時候，不如有請都姐為我哋公佈之前請咗我哋頒獎嘉賓啦。好，我哋有請2018香港小姐友誼小姐陳靜瑤。好，咁其實呢個獎咧已經係選咗㗎啦嚇。友誼小姐係6號嘅陳希睿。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9 Miss Friendship is number 6 Blossom Chan。6號陳希睿 Blossom， 今年25歲，係一位美容顧問，志願成為一位有影響力嘅人，能夠將幸福同埋快樂帶俾全世界嘅人。恭喜 Blossom， 亦都多謝陳靜瑤咧幫我哋頒獎嘅。表姐有到緊張嘅時刻啦，殘酷 moment 係啦。咁我哋宣布3強之前呢，我哋首先有請5強呢係嚟到我哋台前嘅。我哋有請就係1號黃嘉文 Carmony， 2號蔡嘉欣，5號王菲，8號古佩玲，10號謝彩芝。真係好緊張，都姐。而家咧就係5強變3強嚇，名單亦都響我手啦。好，我會宣布3強嘅名單。哇！可以進入3強嘅第一位係5號嘅王菲，亦都係我哋嘅最上鏡小姐。第2位係1號嘅黃嘉文。
好緊張，好緊張，最後剩翻一個決賽嘅席位，邊個可以進入我哋最後嘅三甲？邊個啊？嚟聽下幾多號？有10號，有2號，幾多號？哇！勢均力敵，好緊張啦嚇！係，唔好怪我，我都係等緊 Q 嘅啫。係8號嘅古佩玲。哇！俾啲掌聲我哋3位最後3強嘅佳麗，亦都多謝嘉欣同埋 Vivi， 多謝你哋。雖然被淘汰，你哋今晚表現得非常之好啊！好啦，換言之咧，我哋現場嘅星級評判咧係有揀到呢3位1號、5號、8號嘅咧，就係有機會獨得20萬嘅獎金。喺呢個時候再一次宣佈，我哋最後3強包括咗有1號嘅黃嘉文、5號嘅王菲同埋8號嘅古佩玲。係啦，今日換言之咧，逼分嘅朋友呢個時候咧，快啲咧去投票，究竟咧邊一個係冠亞季軍啊？因為咧你如果估中嘅話咧，係有機會贏取咧30萬嘅獎金獎品啊！係啊，都即係現場啲藝員好緊張啊！因為有人咧就係估中咗，唔該咧準備支咪嚇。係啦，係咪有人估中㗎？有冇人㗎？我哋問下何廣沛先啦，何廣沛你估咗邊個？你係咪有份估中㗎？我冇份估中，我估中1號、2號同8號咯。有冇邊位係估中嘅？係有嘅，有大祖兒咁犀利。大祖兒係啊，我估咗1號、5號同8號咯，冠亞季。哦，OK，但係個排名都最好咧，就係啱埋咧，就20萬咧，好有機會。周志康係，我就估1號、8號、5號嘅。係點解咁揀呢？周志康？因為我覺得1號當然咧就係今日嘅大熱啦。8號其實我好欣賞佢個幼稚嘅感覺，好可愛感覺嘅。即係好可愛同埋幼稚，好純粹係咁樣嘅，好自戀嘅感覺。5號嘅才華好好，好犀利。咦？全場得2位，得2個估中，仲有冇同事估中？我想問下。嚇？係咯。 8號有嘅，有嘅，係啊，有人估中㗎，係咪啊？經常出現喺愛回家嘅同事，介紹下自己先。解釋下。我都係估1號、5號同埋8號。哇！咩吸引你咁樣估法啊？係咯。乜嘢吸引你咁樣估法？點解會睇中嘅咧？我覺得1號講嘢十分之淡定啦，同埋其他所有嘅環節都表現好平穩。OK， 好啦，唔該晒。咁啊，雕姐啊，我哋逼分嘅投票咧已經截咗止啦。係。最緊要咧，我哋最後尾嗰個賽果咧，都係會根據逼分觀眾投票去作出決定㗎嘛。100%啊！係啊，睇下觀眾揀嘅同我哋呢幾位咁幸運嘅藝員同事評判係咪一模一樣啦？最後嘅3甲嘅即係冠亞季軍啊！咦，轉頭翻嚟就係要頒冠亞軍㗎喎。係啊。好，我哋轉頭見。嗱，正話咧，我哋咧有啲同事好有眼光嘅，就係揀到咧1、5、8號啦。咁有好多同事冇揀到啊，問下 Grace 啦嚇。咁你嗰20萬就冇份㗎啦嚇。咁但係咧，如果而家係1、5、8，你個排位會係點樣咧？我嘅排位就會係5號、1號、8號。5號係冠軍，1號亞軍，8號咧就係季軍。點解咧？我覺得5號係最平均咯。最平均。我哋其實一路睇嘅時候咧，身邊個個都係咁樣諗嘅。都係咁樣諗。係啦，咁所以而家佢入到3強，我都好開心。OK。好啊，都即係要睇下志文嘅選擇係點樣啊？你點揀呢？我咧就會揀都係一樣嘅5號、1號同埋8號。係啦，其實因為1號sorry，應該係5號啦。其實一出場咧，佢企喺度嗰陣跳舞咧，我已經覺得佢係冠軍。好有魅力嘅會係。好啦，交翻俾一廠嗰邊嘅 Mayan 啊。係啦，我哋問下啲前輩，唔好意思啦，20萬啊冇你哋份啦。但係如果俾你真係估冠亞季點排咧，希玲姐？我估1號贏，1號贏，158，我估158，係啦。秀哥，嗱你眼光都好獨特㗎嘛，係邊個咧？冠軍係邊個？158。158啦，係咪啊？順序啊！問下高拎啊，高拎又點睇咧？你點揀啊？高拎點睇啊？我都係揀翻518。518啊！因為5號咧越睇越襟睇嘅，其實係。好啦，今晚究竟係結果點樣咧？我哋再次有請我哋10位佳麗出場。
非常緊張。都姐，因為我哋即將咧就要公布呢個冠亞季軍結果亦都係響我手㗎啦。不過咧未公佈之前咧，咁啊都要請啲頒獎嘉賓出嚟嘅，係咪？好，咁我哋喺時候咧有請2018年香港小姐嘅季軍丁子田小姐，有請。好，同時間咧，我哋咧喺頒獎之前咧，亦都要請出我哋嘅3強咧踏前一步嘅。首先我哋有1號、5號同埋8號嘅佳麗。冇錯。3強分子包括咗有1號黃嘉文、5號王菲同埋8號嘅古佩玲。咁究竟季軍係邊位呢？2019年香港小姐競選季軍係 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9. The second runner-up is 8號古佩玲 ，Number 8 Kelly Gu。8號古佩玲 Kelly 今年19歲，係一名學生，志願係成為一位有影響力、傳播正能量以及對社會有貢獻嘅人。恭喜晒 Kelly！ 咁啊，佳麗之中咧都算係最細嗰個，但係今晚咧膽量充足，令到佢可以咧成為我哋嘅季軍。恭喜晒 Kelly！ 多謝咧丁子田幫我哋頒獎嘅。好，剩低2位咯喎。係啦，今年我哋頒發呢個冠軍同埋亞軍咧，同上年有少少唔同㗎。我哋先會宣佈咗冠軍嘅佳麗，換言之，另一位佳麗咧就會自動當選成為亞軍嘅佳麗啦。好，我哋有請我哋頒獎嘉賓，有請2018香港小姐亞軍鄧卓欣。跟住我哋有請2018香港小姐冠軍陳曉華，同時有請 Hira 為我哋分享過去1年嘅感受。我感激1年前嘅自己參選咗香港小姐，亦都非常多謝喺呢1年教導過嘅咁多位前輩。呢1年係充滿住挑戰同新事物，有時候我哋都會好在意周圍嘅目光同評價，但係咁樣反而會令到自己變得好沉重。所以呢1年，慢慢就學識聆聽自己內心嘅聲音，比起只係滿足其他人嘅期望更加重要。喺未來嘅日子，我希望繼續喺大家面前以輕盈嘅姿態去表現自己。喺呢度，亦都祝願各位候選佳麗喺將來嘅日子繼續發光發亮。好啦，宣布冠軍啦喎嚇！2019年香港小姐競選冠軍係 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9. The champion is 冠軍係幾多號咧？幾多號啊？ 1號黃嘉文 ，Number 1 Carmony。換言之，亞軍咧就係5號王菲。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9. The first runner-up is Number 5飛黃。5號王菲阿菲，今年23歲，係一位模特兒同埋演員，志願係成為一位出色同埋專業嘅演員。亦都恭喜王菲，今晚咧亦都係我哋嘅最上鏡小姐。恭喜晒啊！一年得到2個嘅獎項啊！亦都多謝晒鄧卓欣咧，係幫我哋頒獎嘅。喺呢個時候嚟到我哋最緊張同埋最值得開心嘅時刻啦！有請我哋嘅陳曉華 Hira 為我哋幫我哋今年嘅冠軍加冕。恭喜晒1號黃嘉文 Carmony。1號黃嘉文 Carmony， 今年25歲，佢係一位模特兒，志願成為一位熱血嘅演戲演員之外咧，亦都希望將唔同嘅故事感染身邊嘅人啦，用生命去影響生命。
喜晒我哋嘅2019年嘅香港小姐冠軍黃嘉敏，亦都喺度多謝咧陳曉華咧係幫我哋頒獎嘅。有請我哋今晚2019年嘅香港小姐繞場一周，接受觀眾對你嘅祝福，亦都再次恭喜你嘅。與此同時，今晚嘅節目亦都去到尾聲啦，要多謝羅兵咸永道會計師事務所為我哋核對今晚嘅賽果。係啦，咁啊至於我哋逼逼分嘅得獎結果啦，以及我哋藝人最關心嗰20萬歡樂稅加，請留意東張西望公佈啊！更加要多謝咧台前幕後工作人員同埋所有電視機朋友用逼逼分投票嘅觀眾啊！緊接咧就有後生仔睇完港姐傾下偈嘅，我哋出年見，拜拜。